今次咧多嘢睇啦，又有模型書，又有模型，仲要有改燈嘅過程，大家唔好錯過。而家咧就記錄一下呢個1:48米嘅 size 嘅高達咧，去加燈。咁首先就一定要有燈組啦。呢度一對嘅咧就係頭燈同埋胸口嘅燈。咁呢個推進器咧，佢就好簡單嘅啫。咁所以呢個咧就唔使點樣做示範都可以，好容易搞嘅。佢唯一要做嘅就係 cut 咗呢個位。只係剪一個位就俾條線過到咧，然後就咁樣放入去。呢一個電咧就咁擺喺呢度咧，就已經得噶啦，咁就完成噶啦。記住唔好夾到呢啲線啦，呢啲線係一夾就分分鐘斷嘅。輪到呢一個推進器咧，本身佢係封口嘅，要自己轉個窿，咁3mm 至3.1mm啦，咁夠穿過呢一個就得噶啦。咁跟住就係插翻入去，就係咁簡單就可以完成噶啦。咁呢個咧就磁石嚟嘅，就咁樣擺落去嘅啫，咁就可以呢個劍柄就我嚟點着佢，好光啊！真係唔係講笑。好，咁呢個轉頭先至再玩下佢。好啦，咁跟住到個頭咧就複雜啲啦。咁首先將佢解體，咁但係呢塊面咧係完全唔需要喐嘅。咁首先要做嘅就係呢個後面嘅監視器，咁佢冇燈組，但係咧呢一嚿嘢就係會阻住嘅，所以咧要 cut 咗佢。睇佢嗰啲示範都係大概 cut 咁多度嘅，好簡單嘅啫。咁呢個嚿嘢就唔要噶啦。咁樣 cut 完之後，就咁樣塞翻落去嘅啫。其實就好啦，搞掂第一個步驟完成啦。成個火神炮呢個頭嘅位置咧，要 cut 咗佢。哇！食住咗，就係咁樣 cut 咗佢。咁擺前面之際咧，記住呢個原先嘅監視器唔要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呢一組燈組嘅部件啦。咁就咁樣塞咗落去，然後就將呢一個擺入去。哇，好 fit 啊！咁就透明組件又完成啦。好啦，跟住就去到咁呢個燈啊，記住呢個位咧有個加嘅咧，就向上面。咁呢個線咧就要兜翻上去，跟住塞佢落去呢個位。咁樣整咗之後，將呢個頭嘅燈組都塞埋落去，翻佢出嚟，穿落下面。好啦，咁就可以塞翻落去啦。咁記住呢個呢一個係軟膠 PC 膠嚟嘅，咁開一個角仔，因為佢呢盞燈咧有機會會俾條邊頂到嘅。咁就完成個頭部啦。喺呢個頂嘅位置咧，就要開一個窿。咁呢個窿咧就係要通嘅，1、2、3總之就開一個窿俾佢啦。穿咗條頸先，唔係穿咗個領先，然後再穿呢個，記住方向，唔好搞錯。
嗰啲窿開大啲唔緊要啊，最緊要係順到條線喐嘅，慢慢拉條線出嚟。咁啊，如果嗰啲窿位開得啱咧，就唔怕用少少力去掹佢出嚟嘅嗰啲線，因為冇卡住噶嘛。咁啊，凡事啊唔好扯到咁盡啊。咁呢一度咧係要轉穿佢嘅，轉穿佢就可以入呢個燈組咧喺上面。好，完成咗呢一下嘢咧，就要將佢條線插落去啦。咁呢個咧前面呢一度零零舍舍縮咗去，就係俾呢兩隻腳插落去嘅。千祈唔好搞錯喎。好啊，咁呢度咧首先就篤咗入去先。揾翻佢嗰個前面後面，咁就可以塞住佢，等佢唔好飄嚟飄去嘅。好啦，跟住咧要記住呢個位咧，盡量攝埋入去裡面喎，攝到盡喎。如果唔係就出事嘅。裏面嗰個位凹入去嗰個位都要擺到最盡啊！終於完成啦！2026年7月24號啊，又係在下斷空，又做冇人睇嘅悲喜交集。講翻呢隻模型咧，1:48 mega size 啊，咁佢竟然咧有本書仔啦，咁轉頭睇，而家睇下啲碎件先，貼紙、水貼，咁我自己咧就貼咗個膊頭啦，咁跟住咧呢個說明書係全彩色，咁冇咩好睇嘅啫，咁但係咧書仔咧值得研究下嘅，咁呢本書仔就應該係Hobby Japan 啦。但係咧，後面就係電擊 Hobby 嘅喎。好啦，咁由呢個電擊 Hobby 睇下先啦。今次咧就可能會比較長少少啦，呢個記錄因為多嘢睇啊嘛，咁豐富。咁就第一頁啦，第二頁就係一開就係教你點樣砌模型啊。咁就用鉗啦，剪水口啦，然後就批水口啦，跟住就咁樣啦。冇教你打磨嘅。呢個係砌模型最基本、最簡單嘅方法啦。跟住第二頁、第三頁就係教你貼水貼啊。咁呢個水貼就好簡單嘅啫。咁呢個就係軟化劑嚟嘅。咁但係我自己就唔建議用嘅，因為我唔識用得當係，我就用呢個咩 Mark Setter 嘅。咁藍色嘅紙。跟住去到呢一頁咧，就係完成品啦。咁但係睇到佢嘅完成品咧，佢係玩咗陰陽色嘅。即係自己已經上過另一隻塗裝嘅色啦。好啦，但係佢就真係奇怪又帶波出界啊！呢一度咧直頭係話俾你聽改造嘅方式嘅。咁就劍咧就叫做收咗線啦，加咗銅枝啦。咁加個銅枝就喺個劍柄個釘位啦。然後呢個膊頭就教你解開佢啦。咁佢咁樣解開咧都啱嘅，因為佢係好大條夾口喺中間咁樣中分嘅。然後就呢度話俾你聽點樣篤條銅枝入去啦，跟住隻鞋就冇咩特別講啦，都係叫你補夾口啦。好啦，然後就去到背包啦，咁就分件啦。即係叫做複雜咗啦，係即係詳細唔好講啦，大家自己定格睇啦。咁手咧亦都叫做冚翻嗰啲窿啦。咁就呢一度就教你拉線啊。用呢個模型嘅溫拿去拉條幼線出嚟做啲細節嘢啦，咁就都係叫你加啲板就叫立體啲啦，手叫你切咗隻手指出嚟，咁就完成啦，完成咗嘅1:48 mega size，咁即係叫做你呢個陰陽色咧，呢隻係咪呢一隻嚟咧？大家都咁嘅陰陽色，但係呢隻就深色好多喎，會唔會係第二隻咧？咁佢即係。full detail up 咁當年咧就呢個係電擊 Hobby 喎，即係而家應該就係由呢邊開始睇噶啦。
電擊柯比嗰個最尾個頁嚟嘅。咁電擊柯比教你點整咧？原來就叫你用原心筆去畫線，咁用擦膠擦咗佢啲多餘嘅線啦。咁我都試過嘅，僆仔嗰陣，咁啊算係幾自然嘅，但係就即係鉛筆好容易俾你揩下揩下就揩鬼走晒嘅，咁所以都係滲線比較好啲。咁呢啲係用嗰啲類似針筆咁樣咁畫線啦。咁呢個就直頭係用 marker 曬 pen 嗰啲畫完線就走去抹翻佢啦，即係同滲線嘅原理咁上下啦。跟住就叫你噴燒光。咁噴燒光呢啲現成嘅罐裝油咧，最好預備呢個熱水暖水，係唔係熱水啊？暖水啊！熱水爆炸，咁浸一浸佢啦，跟住再噴，循環咁樣就等佢氣壓穩定啲。咁呢啲都係教你點樣用噴罐啦。呢個就教你噴筆地啦。咁大家就即係叫做用呢個氣泵噴槍之前咧，必經嘅步驟嚟嘅。好啦，跟住 step up 3咧，就用乜架去畫嗰啲舊化污漬嗰類嘢喎，原來係咁。而家直頭有滲線液，基本上都可以話呢啲唔需要咁麻煩啦。因為攞筆油色，然後再抹啊，咁就叫做多得滯咧，色咧會冇咁自然嘅。如果技巧唔好嘅話，咁跟住完成品就係咁啦，簡單。好，然後呢一度Real-Type Color，咁就另一個上色演繹 RX78嘅方法啦。咁呢個色其實都幾靚嘅，我自己都幾中意。就類似係 Prototype RX78嗰個樣啦。沉色少少就穩重啲。好啦，咁就睇完啦。呢本書仔咧就係咁多嘅啫。另外呢個模型咧有個好特別嘅地方嘅。咁呢個特別嘅地方咧，當年就叫做黑科技啦。唔係當年，應該話呢一隻喺好早之前咧已經出現嘅啦，但係我唔記得咗邊盒模型。就係咧可以左右即係我哋未剪件嘅時候咧，咁就整好晒預備嘅嘢，然後就一嘢吸落去咧，就令到佢叫做簡化咗個工序啦。跟住就攞個鉗佢本身係有嘅，就撬開佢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咁然後呢一件模型咧，其實咧成件都係叫做好舊款嘅 HG 嘅組裝方式，但係咧對於我哋呢啲年紀大又有老花嘅人嚟講咧，真係一個恩物，因為成隻模型咧就好少嗰啲好細粒嘅咁砌出嚟就好爽啦，好快手啦，唔需要話好似而家嗰啲咧搞到有啲有啲模型咧唔理佢日本好大陸好，都係為做而做嘅即係所以嗰啲咧喺我自己個人嘅感覺係冇個樂趣，只有無限嘅痛苦。咁但係而家呢一隻咧好開心又快砌完，然後自己加翻啲顏色咁就令到佢靚仔好多啦。咁就佢本身咧對眼有個實色部件嘅，咁我自己就油咗金色落去啦。咁但係其實都冇用啦，因為我加咗燈咧跟住佢其實嗰啲配件唔多嘅。再睇落去咧，佢就係一對叫做造型手拳頭，一對係揸武器嘅。咁呢個就係揸槍啦。咁但係佢有左右啦，變咗呢一隻手可以揸劍啦。佢有個卡位嘅，把劍都有嘅。好啦，咁跟住把劍就有啲古怪佢唔夠直嘅把劍。放喺台度就會睇到啦。我哋篤波試碌架嗰陣咧，碌支 Q 咧，確認佢夠唔夠直就係咁樣啦。我唔知佢係出得太多咧，所以個模唔得啦，還是係嗰個模型窄到佢變咗形唔清楚。咁呢啲就即係大家如果有買嘅話咧，咁就可以不妨印證一下。咁跟住咧，佢本身個價錢咧平咗喎，咁369啦原本冇諗住買嘅我咧都買，幾接近3.0嘅。咁但係佢又好似係靚過3.0，啲比例嗰啲各方面尤其是嗰對腳咧，就我唔計對鞋啦，因為我唔中意呢對鞋嘅。呢對鞋就係 MG 最舊嗰隻嗰個外形嗰對鞋嚟嘅。咁但係打上嗰紮咧，全部啲比例都好靚嘅，即係都幾合乎嗰個叫做3:2規則啦。咁3:2規則係乜咧？咁即係類似係簡單啲講，就係佢好似個身分3份，咁即係細面積嘅咧就佔1，大面積嘅咧就佔2，咁就為之3:2比例啦。咁呢個比例咧
係改模型。如果係一個正正常規嘅改造嗰個方向咧，咁樣整嘅模型咧，醜樣極有限嘅，啲手腳頭啊、身啊、腰啊，咁啊詳情大家有興趣我先再講啦。不如睇下佢着燈嘅效果先啦。首先第一嘢着燈咧，佢就會係好似就弱啲，跟住咧再掂多下咧，就會斬啦，再掂多下快閃，再掂多下光啲嘅閃法，慢啲嘅規則，再掂多下長着，又掂多下咧光啲噶啦，呢個就適合長擺，咁佢背囊都係嘅，咁但係就即係因為即係展示呢下嘢咧，咁就好啦。睇完呢個燈效之後咧，就睇下佢呢個活動啦。咁頭咧，佢嘅活動範圍有限嘅啫，咁太大隻啊，費事喐嚟喐去啦嚇。咁可以擺啦個頭，咁跟住咧，好拆咗個盾先。個盾咧，我都叫做補咗啲色啦，等佢唔好咁單調。咁跟住嗰隻手可以360度啦，佢都嗰啲 PC 膠嘅關節嚟嘅，咁都有啲咔咔咔咔咔咔咁樣嘅。好，跟住平舉咧咁多，然後平轉冇問題啦。呢啲我都加咗啲細節落去啦，啲色。跟住屈手咧，其實好少嘅啫。你話夠唔夠90度？好啊，跟住就拳頭啦，無限轉啦，少量手腕嘅活動啦。咁跟住就去到轉腰。佢轉腰嘅幅度好細，因為佢呢一度頂住咗佢噶啦。咁就跟住冇噶啦。再提一提，好似膊頭呢啲位咧，裏面咧黑色咧，油翻啲黑色落去咧，就會望落去好睇好多嘅。好似裙版裏面我都叫做係咁意油翻啲黑色咧，望落去會實啲嘅。咁同埋素組嘅朋友咧，唔知唔知啦。當你裏面油咗色咧，你望落去咧，好似冇咁膠感嘅。我自己嘅個人感覺係咁啦，唔知你哋覺唔覺？如果想知就自己試下就得噶。好啦，咁跟住啲裙版4塊6塊，有4塊係喐得嘅，後面嗰2塊咧係梗局唔喐得嘅。然後咧嗰隻腳向前踢咧，就係有限公司啦，夠唔夠90度咧？又大家自己睇啦。跟住屈腳90度啦，好明顯。冇多冇少添喎，佢真係第二樣嘢唔見佢度得咁準。好啦，跟住腳腕咧，咁就好單一嘅啫。跟住平轉啦，咁就側咧左右就有限啦。好似呢一度咧，我都係自己油咗啲色上去啦。咁呢一個側邊位都係油咗嗰啲電動銀色落去咧。反光之餘，仲有少少影睇得到啦。咁其實就冇咩特別噶啦，咁加埋個平轉啦，哇，吱吱聲好難聽啊！咁成隻嘅活動就係咁多嘅啫，所以擺 pose 咧係好局限嘅。咁但係有啲位置上面咧，好似手踭呢啲位咧，如果你唔介意嘅話咧，可以將佢 cut 短啲，呢個位 cut 短啲，咁佢就可以活動大啲。但係單關節嚟嘅咋，咁腳又係單關節啦。成隻高達好大隻啦，幾乎入唔晒個鏡頭。我要影佢，其實我諗咗好耐㗎。咁尤其是佢咁大隻，即係我下下喐個鏡頭咧，又好似唔係幾好。跟住又加上世界盃咧，所以今期嘅個人紀錄咧係遲咗嘅。咁但係可以預告埋下一次將會係戰神號。想睇嘅朋友咧，不妨留言話俾我知。咁我話快啲出。如果唔係好多留言咧，咁我就慢啲出。咁就今次講到呢度，今次斷空嘅個人紀錄到呢度。